喂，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 Eric。今日係喺曼谷嘅最後一日，或者係最後半日啦。而家就啱啱行完呢個 Siam Discover 頂樓啊，唔記得幾多樓啦嚇。呢度有條走廊，哇，好掂喎！係咪準備24號情人節用嘅咧？唔啤啤。值得過開嚟嘅話，可以過嚟影相打卡啦。不過有密集恐懼症嘅話咧，就唔好啦。個熊仔咧，好似好厭悶嘅喎，耷晒頭咁，可唔可以精神啲啊？臨時演員都係演員嚟嘅。喺去片之前，麻煩大家未訂閱嘅，記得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撳下個訂閱掣就搞掂啦。係啊，免費嘅，撳啦。多謝，去片。基本上咧，由Siam Discovery 咧行到過嚟 Siam Centre 咧，兩位小姐咧都冇乜大興趣去入去睇啦、買嘢啦，基本上完全係行街嘅，真係行商場，就喺個商場出邊啲走廊行嚟行去，完全唔想行入去嘅。咁冇辦法啦，購買欲唔強係咪？叫佢哋行街咧，慘過行刑啊！咁啊，片尾咧我都訪問過佢哋嘅，咁啊聽下佢哋嘅真心話。你開咗 Siam Centre， 高達去到邊我都見到你，呢架係102啊，Derby 102。哇，係咪有啲泰國紅星喺度啊？完全唔識嘅喎。冇理啊，影咗先啦。好快，我哋又嚟到 Siam Paragon。原本想入去行下嘅，不過兩位小姐話冇興趣，所以我又兜翻喺另外一邊出翻去。嚟到 Siam Square 啊！咁啊，睇下可以兜去邊度行下啦。始終最尾一日又唔想走太遠，又要翻去攞行李，食完飯就去機場啦。呢度有個小型市集啊，可以行下。睡衣啊，呢啲係一套390，三套就1000。有機會落雨，係㗎，你覺得講得啱啊！個天灰灰蒙蒙。我呢度係賣衫褲為主啊！呢個市集。買個đồ đi。
我哋都行入商場，開始有少少感覺。แบบอ้าวมากเลยเนี่ยตอนเนี้ยอบอ้าวมาก睇下啦，ยาก็ไม่นับ得我拖住阿媽你睇下先。得我驚人撞到你啊！知唔知啊？我唔係驚你跌親啊，我驚你人哋撞到你，或者你撞到人。使唔使啊？出邊落雨啊，入嚟避下雨先。哦，呢個又係影相鋪啊！魷魚遊戲，呢個幾大間㗎，可以扮演唔同嘅角色。已經到盡頭啦，係我係呢個榴蓮控嘅，可以過嚟睇睇試試。呢度有咩咧？有榴蓮啊、芒果雪糕啊、果汁啊，全部都係榴蓮啊！我下邊係芒果糯米飯。唔係值得過嚟影下啦，或者榴蓮箍筍啊！呢個就489蚊，489拍啦，應該100g，689。唔噏得喎，哇！咩料啊？有金箔嘅喎，金箔榴蓮喎嚇！呢個係金榴蓮，金榴蓮定金枕頭啊？犀利！哇！真係吉手嘅喎，不過係膠嚟嘅，但係膠得嚟，我哋哼落人個頭度都幾唔嘢少啊！芒果乾688，榴蓮乾340蚊。喂，鎖匙扣啊！睇幾多生果食呢度？係嘛？我哋一級一級落啦。所以比較好彩啊！最後呢半日先至突然之間落雨，不過例牌㗎啦，泰國落雨好多時就係過雲雨啦，冚冚聲落完就冇㗎啦啊！所以就唔係好大影響。聽到大家，哇！好似入得嚟商場快。
啲魚啊紅紅聲，一啲都唔講得少。哦，採取呢個天然光啊，所以頭頂啦係冇架遮頭。啊！啲魚咧大到咧點搞啊？哥哥仔冇生意喎！哇！點？我睇下點穿到過去先。好啦，商場咧佢哋有呢個好處，亦都知道隨時會落雨。唉，幾辛苦，我哋又辛苦晒啦。好，thank you，及唔及？好啊，喺曼谷嘅最後一餐晏晝，我哋都係嚟翻呢一間，呢個係我家姐同阿媽指定嘅。好，我哋坐大台。好啦，呢間素食餐廳咧，佢有啲都會有洋葱或者葱嘅，咁啊大家咧落單嘅時候咧就睇清楚，或者係老人家未必食得到辣啦，咁可以就嗌佢少啲辣啦，佢都可以安排到嘅。咁啊，起碼一樣嘢，你見到好多選擇。個 menu 咧，啲嘢食多到咧不得之了。甜品亦都唔少嘅，嘢飲啦，泰奶嘅例牌啊，朱古力啊、沙冰啊、冷熱飲品啊都有。佢嗰啲應該係蠶豆嚟，唔係鹹豆係日本嗰啲咩豆啊？鹹味㗎嘛。哦喲，個烤水，烤水個味道有種辣嘅感覺喎。睇得到辣啦，黃色好，切咗呢個俾你食先，好冇？好。嗱，呢個即係攞出嚟。點啊？係啊，我呢個一個人食。乜話食啊？要水嘅話要錢㗎。好食呢個。好唔好食？肉丸好食。好啦，呢一餐就食飽啦。講一講我哋覺得如何啦？呢個鷹嘴豆沙律卷呢，我同我家姐都覺得係只可以一試啊，唔覺得特別。我阿媽比較中意食嚇，尤其是加埋嗰個花生醬嚇。泰北咖喱麵啦，正常嘅表現啦，已經嗌少辣嘅啦，但係都仲係好辣，所以我家姐都食唔到啊，都係我食。到呢個冬陰功芝士通粉呢，我覺得係今日最好食嘅一道菜，辣得嚟夠晒野味，好食。而呢個香菇杏仁丸呢，就3個人都異口同聲嘅啦，非常之好味嘅。尤其是我阿媽又係好中意撈埋啲汁呢，食晒添啊佢。好啦，食飽飯之後呢，我就行翻去頭先嗰間榴蓮鋪啊。因為應承咗我家姐咧，俾佢食埋個甜品先，咁我家姐就揀咗呢個榴蓮糯米糍雪糕啊，咁我就冇留低同佢哋食嘅，因為買咗之後咧就等佢哋自己喺度食啦，我翻去酒店先拎行李，拎完咧再翻嚟接翻佢哋過去機場嘅，所以時間就比較趕，咁啊由得佢哋自己食啦，咁啊雖然咧個賣相同埋個樣咧同個
menu 咧好似有啲唔同啊，但係重點係去開心啦，同埋覺得好食啊，咁我就覺得心滿意足啦嚇。One hour later. 好啦，千辛萬苦，終於嚟到曼谷機場，check in完、檢查完，乜都做晒，入到嚟登機閘口等上飛機。咁啊，由於頭先實在係比較急趕啦，同埋機場實在太多人啦，就我都冇拎個部機出嚟去拍任何嘢。咁今集啦，或者係我今次呢個泰齋遊咧，就到此為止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得訂閱、分享、留言同讚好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哦，可以登機啦！登機之前訪問下你先。誒，今次開唔開心啊？梗係退線都係有得玩啊！不過同第度唔同，我睇落去地方大，嚇？地方好大。地方好大啊！嗯，好唔好玩啊？好好唔好食啊？食嘢好食。係咪？俾我折磨咗幾日，好似瘦咗喎。咩瘦咗啊？係啊，我折我食磨你啫嘛。咗好多嘢又喎。潤你，又鬧你，鬧我咩啊？有咩好乜都鬧？有鬧你啦，係咪先？啊，咁仲想唔想嚟咧？年紀大又唔嚟咯。年紀唔大就嚟係嘛？即係隻腳唔痛就嚟係啊，咁而家啫，好唔好玩啊？好玩，睇到有唔同嘅地方咯。地方真係好大好過香港好地方好多。大啊！係啊，嚇，仲有機會嚟唔嚟啊？有機會啊。冇需要咯哦，。真係唔好玩啦！係好玩，但係行到腳都痛晒，我就係跛啦。嚇，冇遇到要咁樣包車。咁啲齋好唔好食咧？ OK 啲啊，劑唔錯。我冇諗到我餐餐有齋食啊，幾好啊！咁你哋都唔食齋食咩啊？你淨係可以食齋啫嘛。食包啦，食麵包就算咯。去旅行食到咁樣，我唔去啦。做乜要咁啊？有麵包食都好啊，好過冇啊。係嘛？嗯，咁啊，俾我節目夠啦，滿意啊，多謝啊嚇，我好辛苦啊，你用咗好多心好機啊！攰啊我。我知道你我終於甩真爛啦我。你用咗好多心機啊！你翻去瞓親邊有飽啦。得咁嘅安我聽日排啊！繼續開工，拜啊，拜拜。拜。